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好開心啦，嚟到 Honor Magic V6嘅發佈會啊！咁其中一個最主打嘅功能呢，就係個耐用度啦。咁啊，你估唔到一個摺機可以有幾耐用嘅？咁譬如好似我依家咁樣啦，咁個 V6呢就成為我嘅承托嘅一部分啦。咁我就做緊呢個引體上升，咁當然啦，就唔係好夠力嘅，係我隻手唔夠力。咁當然啦，亦都有拳打腳踢嘅測試啦。嗱，剛才揾個足球去省佢啦，依家咧揾個拳嚟揼佢啦。咁呢部機據聞咧都俾人打咗成2000幾拳嘅啦，咁啊仲未爛啊！嗱，睇下我可唔可以一拳打爆佢先？哇！嗱，睇下幾多分啊？嗱，只係200零分啫。當然啦，稍後咧就會同大家睇一睇呢部 Honor Magic V6 同埋呢個 Honor Magic Pad 4嘅，大家密切留意啦。咁大家中意我今日影片咧，可以去點讚、留言、分享同埋訂閱翻我嘅頻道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